大家好，歡迎嚟到一本會客室。我係嚟自天地圖書嘅編輯 Brenda，亦都係呢本書嘅責任編輯。今日好高興邀請到徐蓉蓉女士徐姐同大家分享一下佢嘅新書《相聚難忘懷念林家聲先生》。歡迎徐姐。哦，多謝你啊！大家好，我係徐蓉蓉。好多人都叫我徐姐嘅，咁我都覺得好親切嘅。係，我哋都係叫佢徐姐。係徐姐咧就係資深嘅傳媒人啦，曾經任職《新晚報》嘅娛樂記者、《明報週刊》嘅採訪主任，一直咧都對粵劇好有濃厚嘅興趣嘅。同林家聲伉儷咧，亦都結緣超過40年，近40年㗎啦。近年亦都經常參與粵劇嘅推廣活動嘅。咁首先咧就想問下徐姐，林家聲咧先生咧對我哋嚟講就係一個粵劇嘅大宗師啦，咁亦都有好多豐富嘅電影同埋粵劇作品，可唔可以同唔太熟悉聲哥嘅觀眾介紹一下佢嘅生平同埋即係佢個人其實係點樣嘅咧？背後有係嗱，首先我講下我對聲哥嘅印象啦。第一個印象咧，當大家都唔熟悉嘅時候咧，我係覺得佢實在係靚仔，真係英俊啊嚇，就瀟灑啦、斯文啦、溫文啦，係好有文化人嘅風範同埋藝術家嘅風範。呢個係我對佢一個由頭到尾冇改變過印象。咁啊，至於你話聲哥點樣入行啦？咁我簡介下啦。咁啊，聲哥出生之後呢，就佢爸爸因為屋企人都好中意睇粵劇嘅，咁啊一路都帶佢睇粵劇。咁呢一樣呢，係喺佢心裏邊呢，就萌下咗一個好深嘅愛好呢種粵劇藝術嘅種子。但係到1944年啦，咁嗰年啊，聲哥就11歲。咁啊，因為日軍佔領咗香港，咁咧就阿林爸爸咧就帶咗阿聲哥同埋佢姐姐啦，林嘉怡啦，兩姐弟咧就返咗廣州，就暫時居住啦。咁喺呢個時候咧，阿林伯咧，我哋稱老人家做林伯啦，就覺得想佢嘅仔女咧係都要學到有一技之長啊！即係老人家都講啦，要讀書，一係就有技能先至可以揾到啖飯食㗎嘛。咁嗰陣時生活好艱苦，有手藝或者學到一門藝術技術呢樣嘢好緊要。所以咧，阿林伯就將林嘉怡同埋林家聲兩姐弟咧就送咗去鄧肖蘭芳呢位前輩嘅門下，即係佢開設咗一間學校，就學戲啦。咁啊，佢哋學晒所有嘅基本功啦，包括咩武松啊、武松或者戲叔啊、金蓮戲叔啊呢啲古老排場之後咧，咁啊聲哥就因為生得趣致又靚仔啦，咁啊嘉怡姐亦都係好靚嘅，咁所以就有好多開始為人注意啦，咁就有機會咧係登台係演出啦。咁大家都知道啦，林生啊，聲哥嘅名咧原本係叫林萬純啊嘛，呢個係佢個名咧。咁但係有啲前輩好中意佢，覺得佢一定可以係喺藝壇走紅嘅。咁所以就有前輩嗱，我呢本書有介紹到嘅。咁啊，前輩就幫佢改名嘉怡，林嘉怡、林家聲嚇，咁樣咧就係佢哋兩姐弟從此就喺粵劇界啦，或者電影界咧係發展啦。係咯，因為聲哥真係咁靚仔咧，即係好容易就係俾佢外表先會吸引。但係顯然佢好細個已經知道自己係要走粵劇嘅道路。佢好中意靚仔係一個做藝人嘅一個基本條件啦。聲色藝係一個粵劇嘅藝人嚟講係好重要嘅。咁呢三方面咧，其實聲哥都具備咗條件嘅。咁當然喺細個嘅時候咧，佢嘅色啊，即係佢嘅藝同埋佢嘅聲，當然係要練啦。但係佢嘅色已經係100分跑咗出嚟㗎啦。咁所以呢樣係佢呢個先天條件非常之好。係咯，吸引人注目。係啦。咁點解徐姐會突然想喺呢個
今年2025年寫呢本書咧，即係你同星哥固然關係已經好長久嘅緣分啦。咁突然好似話關一塊葉嘅事情，係咪係有啲咩嘅故事喺裡面？係嗱，首先我想講咧，就星哥所有嘅演出嘅錄影帶啦，或者佢好多嘅演出嘅資料咧，其實林家聲慈善基金咧係幫佢整理得非常之好嘅，係好好嘅。我自己睇返都覺得好完整，好有系統。但係呢個係一個喺學術性上或者係一個資料嘅保存上咧係非常之好。但係咧從一個側面，當我係唔認識林家聲先生，林家聲先生星哥究竟係一個點樣嘅人啦？佢個為人啦，咁我喺同佢由1978年認識啦，到2015年佢嘅離開啦，老實講真係冇間斷咁樣係同佢接觸嘅。咁私底下佢對我嘅嗰種教導係一種行為上嘅俾我嘅啟發咧、啟示啦，或者我喺佢身上睇到咗佢點樣做人，或者佢點樣去處理佢嘅工作，佢嘅態度。咁呢個係一個側面嚟嘅，係台下嘅我睇到嘅佢私底下佢嘅幽默啦嚇，佢好多時對某啲事件嘅一種前瞻遠望啊嗰種睇法，都唔係我咧係喺某個位可以係諗到啊，而點解佢會諗到嘅咧咁樣？咁我覺得第一方面咧，我好希望通過我嘅文字表達對佢嘅一種懷念，等人哋知道其實呢個長輩啊，除咗喺佢喺舞台上用心去學晒一個全面嘅表演藝術，即係佢唱做念打喺舞台識晒，繼續不停學到最後1分鐘都繼續學緊，冇離開過一天。喺台下樂隊所有嘅樂器，任何嘅嘢佢都學晒，呢個係技術嚟㗎嘛。創作係點樣創作？呢個係一個事業咯。但係除此以外，佢對於粵劇嘅嗰種我好，我都想我嘅下一代，我未來嘅無限代都繼續將粵劇發揚光大。所以佢創派啦，留下咗40幾個開山嘅劇本。今日好多人都做緊林派嘅劇啦，其實好重要。咁我好希望能夠通過呢本書，即係少少啦，即係記低我對佢嘅尊敬，同埋佢嘅藝德，佢嘅藝術，補充返一啲我心中知道嘅一啲資料咯。係咯，咁我都覺得。咁佢個人咧就好似好立體咁樣，即係唔係淨係見到一個明星好遠望，可以好近身，即係尤其是你哋嘅關係。咁又關楓葉咩事咧？真係就係咁嘅，因為星哥咧，佢係一個好隨和嘅人嚟㗎。佢兩夫婦，大家都知道咧，佢結婚咧就買咗一層樓咧，係喺香港啦，窩打老道叫金碧大廈啦，喺窩打老道。金碧大廈係佢同阿豆姐紅豆子女士嘅兩個嘅結婚愛巢啦。咁但係呢個亦都係同時咧，係佢建立劇團眾新星劇團嘅一個開會嘅地方啦，小排練場啦。我講小排練場，即係話對手戲，即係話佢同佢嘅拍檔嘅對手戲啊，喺呢度點樣同啲幕後嘅工作人員講一啲譬如研究音樂啦，一個劇你知啦，由劇本嘅衍生啦，音樂嘅鋪排啦，小組嘅排練啦，到全組嘅拼合啦，其實係差唔多做一個劇要成大半年時間，一個由零開始嘅劇啦。咁佢覺得呢個係佢屋企，亦都係佢嘅事業基地。所以其實識阿星哥嘅人咧，佢每一個都會同你講，如果有需要同工作需要，佢都會話嚟我屋企啊。咁咧，所以佢屋企咧，對我哋嚟講咧，其實係一啲都唔陌生嘅。我諗同阿星哥合作過嘅所有嘅拍檔，都食過佢豆姐煮嘅午飯啦，
係豆姐親自煮㗎，幾十人煮㗎，佢好快煮到出嚟㗎，我都唔明佢點樣啊！你記得今晚幾多人食飯嚇？咁就轉眼就見到佢又唔想又唔會食剩嘢嘅喎，佢真係計到係食晒嘅喎。咁同埋我都有喺書度寫過，飯後仲有生果啦，生果仲要剪埋係2粒菩提子1個丫叉咁樣俾你拎住咁樣食嘅喎，好骨子㗎。同埋下午茶啦，阿星哥好中意飲下午茶嘅，好中意食西餅蛋撻嘅，好中意食生果嘅。晚飯啦，如果好啦，一路都未做完啲嘢啦，咁就由午飯啦、下午茶啦，一路到晚飯啦，佢都係可以一路照顧住我哋嚇，包括新聞界啦，包括佢嘅團隊啦，係嗰度係我哋一個好難忘嘅一個地方嚟㗎。金碧大廈嚇，所以係咯嗱，你話我點可以唔揾支筆去記錄低嘅？因為個心突然間又湧起好多畫面。即係呢個就係佢難忘，即係令你即係佢難忘嘅經驗。咁嗰個楓葉度係咪就係佢曾經寫過一啲嘢俾啲？係啊，嗱呢個其實就係好人嘅，即係雖然佢係一個藝術家，但係咧佢冇隔絕到同人相處嘅機會，即係同戲迷啦。同我哋新聞界啦，或者同好朋友啦，總之同任何人嘅相處，佢都係台上我係 artist， 台下我係一個人。咁所以佢同戲迷嘅關係咧，佢好錫戲迷，好錫戲迷，好錫人，即係同佢接觸嘅都知㗎。佢會照顧你飲茶，大家唔好肚餓，即係呢啲關心啦。戲迷都係㗎，圍住佢，大家隻眼淨係望住佢嘅啫嘛。大家明白追星嘅嗰種啦，係嘛？捏住晒手啊，然後，但係我發現一樣嘢，我話俾大家聽，所有嘅人咧係捏住自己嘅手咧，係唔會咁樣叉佢啊，撲埋去啊，攬啊，係冇呢啲嘢㗎。點解咧？因為識佢嘅成班迷係好多迷嘅，佢個迷好多，但係每一個而家分咗幾代㗎啦，有小朋友一路到嫁啦，嫁咗就叫姑爺啦，咁佢哋叫姑爺，星哥咧有批姑爺fans 㗎喎，就係佢嗰啲姑娘啊，追佢嗰啲姑娘嫁咗，都要做埋星迷嘅喎。咁然後到下一代啦，就有嗰啲小朋友嘅喎。咁所以佢一聚會咧係一家大細，你會由見到一個小朋友、一個小女孩咁樣，一路到長大變咗個比較年長嘅女士啊，但係你會見到佢身邊突然間又多咗個老公，呢邊又多咗個細佬哥，抱埋孫，因為星哥後來都年長，哇，個個都識嘅喎，人阿星哥識晒嘅喎，知道啊你又添咗個孫啊咩咁，真係好親切㗎。咁後來1993年喺星光戲院咧演出咗38場之後咧，佢就告別職業舞台啦。佢想過翻一啲陪下屋企人啊，自己嘅生活啦。咁啊過咗去加拿大，好舒服咁定居啦。咁加拿大有楓葉㗎嘛，大家都知啦。咁佢阿豆姐係一個好中意做手作嘅人。咁佢咧就會揀一啲咧好靚嘅楓葉。咁然後咧就擺乾佢，曬乾佢。佢喺上邊咧題字啊。咁咧就題字，咁然後兩邊咧就係佢兩夫婦嘅簽名。有一年啦，咁有一班迷啦，就我都經常飛去加拿大探佢啦。但係啱啱嗰次我就冇去啊，所以咧真係唔抵啊，係嘛？咁佢哋嗰班迷去啦，去到咧大家係好，我諗應該係嗰次大家見面，因為星哥又病好咗。大家見到佢咁樣又好開心。臨時抗麗見到一班迷成日喺香港飛過嚟，即係探自己啦，亦都好感動啊！咁所以咧就每個人只要去佢屋企，嗱喺加拿大又係去佢屋企嘅喎，又喺屋企探佢嘅喎。不過當然大家住酒店啦，咁去探佢啊，去佢屋企探佢啦。佢就喺每一塊，即係我諗10零20塊到啦嘅楓葉度咧，就寫咗相聚難忘，有啲就唔知咩咁啦。但係呢塊相聚難忘咧，就啱啱俾我一個好好嘅星迷朋友咧係抽到啊！
佢好好命啊！佢成日都抽到好好嗰塊啊！佢激動到咧係癲咗啦，就係成日都癲嘅。咁咧就翻嚟咧就揾個架咧，就係又唔知點樣貼啊，又唔知點樣傷起佢啊，就日日咁樣望住就喺度笑啦。就係喺我就係星哥離開我哋嘅第8年啦，就俾我有幸見到咗呢塊楓葉。所以就好多感觸就走咗出嚟。相聚難忘4個字真係令我決定我要起呢個書名，我要寫呢本書。真係好好深嘅故事，因為即係可以好喺呢本書度睇到佢台下之後或者退休之後啦，嗰個生活嗰個即係不論對其他人啦，同佢嘅生活嘅背後嘅即係態度啊，或者行事啊，都覺得好多好有趣嘅故事。咁可以講1、2個俾大家聽下。嗱，星哥令我咁覺得一樣嘢咧，就係佢無論台上對藝術嘅要求啦，台下啦，佢都好好律己，即係佢唔會做過分嘅嘢。譬如人哋話藝人啦，好多時因為工作啊或者各方面，即係你會接觸好多情況，都會有婚外情呢一樣嘢啦嚇。我講下呢樣啦，但係咧，我尊重佢嘅一樣嘢就係。佢由我識佢阿星哥啦，由我識佢1978年記者招待會啦，見到佢啦，咁3位即係佢同佢嘅好拍檔球姐陳浩球啦、豆姐紅豆子啦，咁3個坐埋一齊啦。到後來好多演出啊，好多合作啊，到退休啊，任何我只係感覺佢越嚟越愛佢嘅太太，佢直情愛到係嗱，即係真係可以喺書度已經寫咗少少話俾大家聽。豆姐係因為為咗佢咧，即係為咗佢係做足晒所有。如果藝術家身後咧有一個人係幫佢，呢個已經係幫到咧，係帶住個肚都幫佢畫衫嘅戲服嘅花啊！豆姐個才華好高㗎。衣裳啦，即係所謂衣裳，即係話幫佢着戲服。嗰位專業嘅人才咧，就喺後台我哋叫做衣裳工友嘅。咁佢阿星哥有衣裳工友，但係豆姐同佢親自打點一切嘅。著鞋咧，只要有少少攝咗落去，即係有條西裝咧，着衫，譬如嗰對鞋係有條脷嗰啲啦，唔係綁繩啦，攝咗少少褲腳，哇！佢就會自己嬲自己，係豆姐嬲自己一晚啊！你咁㗎，我冇理由即係俾對鞋咁嘅鞋佢，即係咁樣啊！咁你諗下我頭先都有講到我哋食飯啊，一日幾餐啊，唔使出街食㗎，你一講啊食乜嘢，佢即刻就食乜都識啊，雲吞麵啦，咩米粉啦，係煮到啱啱好咁樣拎出嚟俾你。我覺得佢真係一個打點一切賢內助啊，無論係台前幕後、台上台下，甚至包括道具啊。朱弁回朝我咪有提過嗰啲道具啦。阿豆姐都研究過嗰個雲啊，豬鼻雲啊。佢又唔知咩豬鼻揾又咩揾咁樣，即係紋啊咁樣，即係好多專業嘅嘢，我真係好想跟佢學㗎。講真，佢真係一個好專業嘅一個幕後嘅一個藝術人才嚟㗎。但係佢只係幫林家星哥咁，阿星哥好有福啦。咁可惜因為壓力太大啊。咁阿星哥一告別舞台咧，阿豆姐就染病啦嚇，而且嗰個病係即係癌症啊。咁嗰陣時我好感動係點解？我即刻衝去養和醫院探豆姐咧，聽到消息，因為啲迷話俾我聽，阿星哥喊啊，佢對住個醫生喊啊，話你一定要救翻我太太，幾多錢你都要救翻我太太，我冇咗佢唔得㗎咁。即係嗰種愛係直情係。所以後來阿豆姐因為知自己病咧，佢係訓練阿星哥嗱6對筷子，6對係唔同顏色㗎嚇，因為有客人嚟啊，有客人嚟，咁咧就6隻顏色唔同碗㗎。咁嗱你唔好擺錯啊，粉紅啊對粉紅筷子，藍又對藍筷子，佢睇到即係嗰陣時佢有少少柏金遜㗎啦，星哥喺度震咁樣對，咁喺度擺。佢真係學㗎，因為阿夫人要學。咁我覺得私底下嘅佢
好情深啦。情深係因為尊重佢嘅屋企人。譬如話，就算佢將屋企當係一個排練場咩都好啦，我又係聽聞啦，只要佢屋企兩個仔仔啊嘛，佢有潤生同埋潤添啦。咁啲迷咧真係當咗係自己嘅仔咁樣㗎，即係阿潤生啦、阿潤添啦。哎呀，潤生結婚啦，我真係安樂啦。人哋結婚關你咩事啊？因為你阿婆，即係你知我啦，我個人係好直嘅。咩啊？我睇住阿星哥結婚，即係嗰堆啊。我睇住佢生仔，我一生啊，除咗我自己結婚嘅心願，我就係去望飲佢個仔結婚嗰餐啊。咁原來係咁嘅感情。係咯，即係原來星迷嘅關係，即係已經去到咁貼近咁樣。朋友。係咯，即係已經當咗係朋友，可以咁我講家常。係啦，講話只要佢兩個仔仔喺屋企咧，佢就唔會招呼人哋去屋企㗎啦。嗰個係佢嘅家庭時間。即係佢家同埋工作事業，雖然喺一個空間，但係家嘅時間同埋工作嘅時間，阿星哥又分得好清楚嘅。咁所以我覺得佢喺管理自己整個人生啊。前階段因為係演出，我就要做好演出，我就要吸收所有喺舞台上我能夠吸收到嘅演出嘅一種經驗，佢都盡能力去吸收。到舞台做完啦，我要而家我唔使演出啦，但係我覺得我喺聲啊，佢把聲，我仲可以加強喎。咁佢就去練，真係一開局咧，我哋叫開局啊，唱局係咪？係啦。唱局。阿星哥喺加拿大嘅生活咧，就好中意開唱局嘅。咁亦都有好多師傅過咗加拿大啊，佢認識嘅宋錦明師傅啊呢啲啦。哇！一開局咧，佢係由掌板啦，大家有冇見到有張相佢喺度掌板啦？佢自己又中意嘅喎，又幫人伴奏喎。其實掌板係幫人伴奏，咁佢又好中意幫佢自己喺加拿大嘅徒弟伴奏啦，或者係啲朋友伴奏啦。到自己唱咧，佢係可以8支曲嘅唱曲時間咧，佢可以唱7支㗎。即係你諗下佢對嗰個藝術嗰個陶醉啊，係，即係唔係因為淨係退咗舞台，佢都仍然係非常喜歡呢件事，所以佢每一日都係要繼續。每一日，所以點解到阿豆姐走咗後大半年啦，佢翻嚟香港啦，咁就喺紅館演出啦。哇！嗰場係所有嘅迷係癲晒啊！聽到直情係突然間話星哥點解可以拍金信啦？即係佢自己咁辛苦啦嚇，即係一日食咁多藥啦。但係佢坐喺輪椅，佢喺藝術上嗰個表演，竟然係喺佢人生啊，係唱呢個位係又去到另一個高峰。係咯，好厲害。同埋佢都幫助咗好多後輩嘅，即係後進，即係新嘅粵劇後進咁樣咯。係啊。書裡面都即係除咗真係好豐富嘅佢台上嘅表演，好豐富嘅生活，佢好多生活私底下嘅同星迷嘅關係之外，亦都見到好多佢係幫助緊後輩嘅故事咯。係啊，當佢返咗香港啦，即係唱完咗一個獻禮嘅演出啦，咁好多人希望佢留低啦，但係其實加拿大嘅生活佢比較舒服休閒啲，但係佢哋話星哥，你將你希望你能夠將你識嘅你想留低嘅你留低啊咁，哇喺應該有10年到8年嘅歲月啦嚇，容許我唔係記得咁清楚，因為大家真係要睇一睇書。我因為呢輪個腦寫完咧，我好開心。唔確實嘅嘢唔敢講，但係到佢唱完咗，希望佢留低，佢真係留低，而且留低喺香港之後咧，佢係做咗一大批咧係成全嘅工作。嗰為一大批成全嘅工作係包括將佢所有嘅劇本咧係整理成林家聲嘅博精深身我的演出法。嗱呢個係全套啊，全套咁大家就嗰個演出啊，即係話我隻手點樣出啊，我點樣唱啊，用啲咩腔唱啊，全部記錄落嚟，係一個好珍貴嘅林派嘅記錄啦。
咁另外咧就係冇錯啦，就係呢個，唔係呢個係我幫佢佢第一次大家嘗試，希望我能夠同佢做第一本博精深深我的演出法，但係其實之後咧有一系列嘅係啦，佢嘅徒弟啦，周振基博士啦，同埋成個 team 係做咗咧係好多套嘅。博精深深我的演出法，仲有合訂本嘅，咁咧就係將星哥好多套戲嘅演出法係寫咗落嚟嘅，包括劇本，咁同埋仲有一啲係你哋大家只要係點擊嗰啲佢哋嘅資料咧，亦都睇到好多資料嘅。最重要一點就係教後學。你知佢身體已經唔好啦，但係佢係。只要有人去問、去請教，佢有教無類，乜嘢人只要係想學，佢都教。咁其中我都可以開名講下，譬如龍貫天啦，佢好想深造啊。龍貫天而家今屆嘅八和主席啦，佢都好想學胡不歸啊，係好深嘅一套戲啦。阿星哥嘅師傅薛覺先就老師開山㗎啦，咁佢就真係教點樣做啦，咁令到阿旭哥啦、龍貫天係感受到哦，原來呢場戲可以係咁樣演嘅咁樣啦。譬如佢好多嘅花旦拍檔啦，包括球姐啦、美英姐啦、尹飛燕啦、藍鳳啦，全部提起佢咧都係好尊敬啊！因為佢帶咗好多後學，仲有譬如演藝青年團啦，當時有藍天佑啦，藍天佑當時嘅聲帶有啲事，就係青苗粵劇團啦咁啊，阿星哥直情叫佢你放低自己，唔好唱3個粵歌，唔好唱，放下之後3個月上嚟，佢拉一個胡拎住，親自幫佢開翻音，點樣唱？即係同佢重新教翻靚盤線啦，我哋叫做教翻靚嗰個線口啊、聲線嚇。黃志良啊、梁兆明啊呢啲，而家喺粵劇界已經係年青一代嘅領軍嘅文武生啦，全部都係星哥係喺過去嗰10年啦手把手。即係藍天佑教華武重啊，黃志良嘅無情寶劍啊，哇係梁兆明嘅將軍誰。星哥亦都係最後一個睇演出咧，就係睇梁兆明嘅嗰個叫做唔知咩俏紅娘嘅嚇咁樣，即係嗰套戲啊。佢俾佢哋梁兆明就係扮演將軍帥，我記得係咪？係啦，佢就扮演將軍帥，係好高成績嘅。我記得佢俾阿藍天佑做武重就俾85分啦，阿兆明咧就86分啦，比分比得好得意嘅。係啊，咁佢嘅真係做得好，真係做得好，睇住佢老人家嗰種安慰啊！我好中意見到佢嘅笑容。最後啦，想問下，今年就係星哥嘅逝世10週年啦。咁你想個書度可以帶俾做讀者一啲咩嘅啟發或者得着咁樣咧？其實咧，我寫呢本書，我都係隨我手寫我心嘅，即係盡咗一份感激啦嚇。喺嗰40年嘅歲月裏邊，佢亦都係我一個人生道路上一個我學咗好多。對人處事啦，有時唔好太執着啦。星哥淨係教咗我一樣嘢，唔怕俾人利用㗎。你有利用價值，人哋先利用你啊！唔好咁執着嚇咁。嗱呢一個我已經係從此就解咗好多。哎呀，佢利用完我又對我唔好咁樣，是但啦，好唔好唔緊要嘅。最緊要係你保住你自己嗰個能力嚇。咁佢教我嘅時候唔係叫我結仇。佢係叫我解怨，即係我覺得阿星哥佢好能夠放低下好多嘅唔舒服啊、唔開心，佢冇嘅，唔提唔講。我冇聽過佢喺佢嘅口裏邊講任何一個人嘅是非八卦，但係佢聽嘅，佢叉住個生果聽得好開心嘅，但係佢喺佢個口咧一啲都唔講嚇。我覺得佢除咗好有口德、好有藝德。
好有藝德。我記得佢走嗰晚係佢教埋藍天佑唱埋《胡不歸》哭墳。佢唱咗一次哭墳俾阿藍天佑聽，因為藍天佑趕住咧就去倉嗰度執衫要演出，冇陪佢食晚飯。1個鐘頭後咧，佢食完晚飯就唔舒服啦。咁所以其實佢真係將佢自己嘅生命啊，係 for 最後1分鐘都貢獻俾粵劇藝術。所以我好希望我能夠將林家聲先生嘅藝德啦嚇，佢對人嘅處事態度啦，係少少側寫啦，咁令到人哋永遠都記得佢呢一份好高嘅情操啦。希望大家都永遠記得呢一位一代宗師咯。好多謝翠姐咁豐富嘅分享。相聚難忘本書裏面咧，其實仲收錄咗好多好有趣嘅故事，同埋好多好珍貴嘅相片，包括星哥自己影嘅相片。咁所以咧係好值得留念，同埋即係慢慢細讀嘅。咁咧新書咧就已經各大平台就同埋網上平台都有售㗎啦，可以多啲留意翠姐嘅社交平台同埋天地嘅社交平台。咁咧就有可能有啲新嘅活動消息可以知道，因為翠姐都係好活躍嘅喺呢個社交平台上面。係啊，我為咗推動粵劇，我喺10年前咧成立咗我自己徐蓉蓉文化工作室專頁。任何一個班咧，只要係想宣傳，或者我覺得佢哋有海報啦，我應該要俾戲迷知咧，我就會係無條件或者甚至係私人付出一啲資源咧，係做promo 啊咁樣。我覺得粵劇係叫南國紅豆，係一個咁重要嘅藝術，又係非物質文化遺產。有咁多嘅粵劇大師嘅心血喺裏邊，係真係應該要永遠保留嘅。同埋個網頁好地非常豐富啦，所以真係好多資訊多嘢裡面。係啊係啊！再次多謝翠姐今日嘅分享。係冇咁講。一齊同讀者講聲拜拜。好啊，好，大家好，拜拜。